我哋一齊去啦！佢聽日唔嚟啦。我1月去美國。我哋依家去火車站。佢哋唔嚟英國。你幾時嚟我屋企啊？去飲茶。去廣場飲茶。嚟呢度睇戲。嚟睇戲。入去。入嚟。出去。出嚟。上去。上嚟。落去。落嚟。過去。過嚟。返去。返嚟。我想去北京開會。我哋落去食飯啦。你幾時過嚟探我啊？飛入嚟。飛出去。跌落嚟。跌落去。跳上嚟。跳上去。行返嚟。行過去。我哋想帶啲新同事入嚟。我拎啲行李上嚟先。唔該，你遞啲餸過嚟。左緊。Next page。佢哋出咗去好耐啦。老闆返緊嚟㗎啦。隻雀仔飛咗入嚟廚房。啲水流緊落去下面。行嚟行去。飛嚟飛去。諗嚟諗去。諗嚟諗去。試嚟試去。上車落車。上山落山。入境出境。入院出院。過馬路。過海。返屋企。返工。That's the end of this chapter. This unit.